齊去半月灣啊！有爬龍舟啊！好快，佢想追住我哋啊！落咗2個星期大雨，超級無敵大雨，琴日仲要係黑雨添啊！感恩今日個天氣好靚，好好喎。等我哋可以去泳灘。今日仲而家係端午節啊！終於到達半月灣啦！1年1次泳灘，上年嘅端午，今年嘅端午。下面要找别人啊。哥哥釣魚啊！逼船逼船。Jason Jamie 捉蟹仔，係啊，有啲 B B 野豬，都唔係 B B 都細，但係唔係好大隻。有啲野豬啊，2隻。其實佢哋好乖嘅，佢哋唔會攻擊人嘅。大家都肚餓啦，食個下午茶先喺西貢。個肚餓，食多一個茶餐，好冇味啊哥？